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就同大家咧紮一個頭啦。咁我呢個都係上網學嘅啫。咁咧，我首先咧就會喺呢度中間呢一個位置咧分一小執頭髮出嚟，跟住咧梳順佢先啦。而家咧梳順咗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可以攞條新嘅有橡筋，會彈走咗先，紮翻實佢。跟住咧，而家紮完呢個咧，呢度分個窿，就將條邊穿出嚟。咁跟住咧，穿完出嚟之後咧，就可以將呢一條邊咧分開兩條，咁就揦翻緊佢先啦。分開完之後咧，咁就可以跟住側邊呢度揾一執一齊紮起佢。咁跟住呢一邊咧，都係咁樣揾一執，跟住咧又係咁樣呢度抽一啲頭髮出嚟，一齊紮起佢。咁而家咧兩邊都紮完之後咧，咁跟住呢度就可以開個窿，就唔開窿都得嘅，就用呢一個嘢咁樣插落，咁可以立翻實少少先啦。就叉條邊落，叉落呢嚿嘢度啦，跟住呢個圈就將條邊塞入嗰個工具個窿入邊，跟住咧就撳住條邊分翻出嚟，咁跟住呢度就有個款咁樣噶啦。咁另外咧呢邊同樣都係咁樣嘅做法啦。攞條粗嘅橡筋去紮翻晒全部頭髮，又或者咧直接戴個頭箍。咁跟住咧呢度就會有啲亂啦。咁呢個我琴晚已經捲咗啦。咁正面就係咁樣嘅，俾埋背面大家睇下。背面咧就係咁樣嘅。咁咧俾完個圖大家睇咧，咁我就會紮佢，因為我就唔會放頭髮咁熱咁樣。咁就係攞條粗橡筋紮翻實佢啦。咁我就會想保留啲亂型，就唔會紮髻啦今日。咁我就會攞個呢啲咁樣嘅頭飾。呢一個咧，我覺得佢係幾靚幾特別嘅，因為咧佢係唔會好似以前嗰啲咁嘅淨係布啦，佢係個網入邊跟住裝咗呢啲咁樣嘅石嘅。呢啲咧我見淘寶而家都有賣嘅，不過我就唔係喺淘寶買嘅。咁我以前買到好似要10零蚊啦，咁而家喺淘寶買好似幾蚊咁樣嘅啫，係非常之平嘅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如果有興趣買呢啲嘅話咧，都可以去淘寶睇下嘅。咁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嘅呢一個頭髮片咧就嚟到呢度先啦。記住訂閱 channel、follow Instagram 同埋 like 我 Facebook page 嘅。咁嚟緊我都會出其他唔同嘅頭髮嘅教學分享片㗎啦。咁我哋今日就係咁先啦，拜拜。硬拼摘了些，但誰認領？